要啊！你中意龍蝦嘢，我有個怕聲喎，怕嗰個大啲嘅檔。啊啲魚啊，係冇錯，入咗落去咯。我大嚿嗰啲俾咗隻狗食，大嚿嗰啲啊。啲骨頭食狗，啲狗食骨啫嘛。啲菜你要唔要啊？你夾咗斬嗰啲魷魚啊，蠔豉魷魚啊。你哋黑我哋杯喎。菜嚟，食咗佢啊！你食得好喎，你食狗食。解解酒啊！俾我，唔啱我唔飲，冇收。夠啦，玩啦。我飲啲雪碧啊！得。唉，我成支隊晒啊，又要。好嘢，你請食。等間去盡下公民嘅責任，去交下水費咯。我冇養金魚啊！嚟，小志龍。有呢個。小志龍。嗱，主要嘅依家係你啦，阿姐仔飲完啦。喂，佢咧？嗱，你兩個近啦，飲啦。唉，好。煲粥啊？唔係，煲啲蛋糕啊？唔係。咁啊，佢部機啊？冇收啊！你講話冇收。真係俾錢我唔好玩真係。喂，俾錢我唔好玩，直接聽唔聽到啊？煲到滾嗰陣時咧，慢慢就擺落去撈啊！哇，好味喎！心都唔食。唔出聲嘅。此時無聲勝有聲啊嘛！點解會有第三個人喺入邊？淨係兩個人好啊嘛，真係啊。鄭欣啊，我啱啱喺女廁所度行出嚟，睇個男人喺男廁所行出嚟，嚇死！我以為你行入去女廁所，跟住嗰個男人喺女廁所撞親你添。跟住個男嘅邊地跟住企下。試過啊！我係點解個男嘅仲要飲？我入女廁，個男嘅喺女廁度行出嚟。佢醉咗啊！醉咗，你哋熱飲。醉咗。唔係醉緊佢飲就喺呢度冇分男同門去望計咁樣。食多啲，唉！越食越後生啊！好醉唉，算啦，我以茶代酒係咪先？以茶代酒。我行睇行個路先睇下先。係行到。行至香港嚟啦你，咩晒？唉，catwalk 咩咩晒？嗱，冇事啊哦。冇事啊。哇係。唔好再飲啦，唔好再飲啦。唔飲啊。飲咗好多啊！依家搏命，唉，呢啲搏晒老命咁樣。飲啲茶解翻啊！2蚊嚟啦，係好食啊！我食咗4個。係咁簡單㗎咋？簡單你都玩唔過，你失策啦。停一停睇，睇你點我過嚟。